Hello 各位笑完未啊？啱先上一條片實在太智障啦，咁我開場白唔講啦，我啱先都講咗啦，咁啊，而家求其揀個坦幾咁啊入關啊煤炭隊，咁個打法都一樣啦，美皇都係美皇今次就要小心啲啦，就要盡量有幾大力得幾大力啦。應該話我唔開火狗啦，咁樣有啲難度其實。係咯，美皇之前個關我開咗火毛佢都打唔死我嘅，咁既然係咁嘅話，咁但係嗰關儲翻兩隻火狗翻嚟，喂，算一間召喚小怪嗰度都儲得到嘅，咁就一間先儲啦。嗱就係呢度啦。咁啊，好彩佢冇2秒轉珠啫，咁就更加輕鬆啦。咁呢度慢慢儲下先，求其轉都得。OK， 咁都係儲翻火毛又跟住開咗佢又都繼續儲啦，其實唔需要開火毛住啊。不過 OK， 我可以開火毛，一啱去到2秒轉珠嗰度熄火毛，跟住因為佢減4個 CD 啊嘛，咁到時候儲翻佢再減嘅話，咁啊可以一儲完技立即再開翻，係咯，OK perfect 諗到啦。OK 係喎，冇轉到3熟，咁佢就局限咗你要轉到3熟啦。OK 話坦幾臨尾補刀，係喎，唔記得開火毛添，我戇鳩。咁我而家就咁樣轉都夠啦，因為開咗火毛，教一教我靜音先，因為佢係咁震機嘈鬼住晒，睇下坦幾電尾先。咁如果最理想嘅就係滿技入美皇啦，咁樣其實有少少難度嘅啫。咁因為要喺2秒轉珠嗰度好好控制到力度先得啊，咁就呢度打住先啦，唔理啦。下一關開火狗第3關咁就係呢個反彈啦，咁就開邊隻好咧？開呢隻啦。一個疊珠，如果好話第4關咁就係呢個風化珠啦，咁就係儲翻隻火狗翻嚟啦。咁其實我有第2隻火狗都應該唔需要太過緊張嘅，殺一隻唔好太大力先啦。OK， 非常好，哇啱好嘅。咁呢度就，咦有冇燒爐啊？唔緊要啦，哇呢啲位好靚。OK， 真係認真講真係靚，好容易燒啊。跟住繼續咁樣啦，跟住燒下心菇，回下血咁。哎呀，死啦！要下面要嘢，不過唔緊要，我隻火狗而家都彈啦。OK， 第5關梅菲室火狗，梅菲室，哇好多心珠，火狗一定要開火柱。睇個款都知道破到防啦，掂。好啦，呢度熄火毛，其實我就咁滿血佢都，係喎可以熄火毛，咁佢就打唔死我。咁佢 CD2萬2攻啦。呢度比較緊張少少。OK， 睇下先。呢度開梅菲室，
越早開越早儲起。OK。有啲開始有啲不祥嘅預感，我覺得將會變得好亂，成個過程。開火模。OK， 好彩有心珠天降幫我接近咗佢。咁呢關只要佢冇鎖到我火9記就 yes perfect 啊嚇！咁呢度就睇先 ，OK 掂，火9無飛失，攞埋佢1.5倍，跟住呢度就有啲緊張。開龍黑，喂，我冇撳到啊！咁呢度就做一粒強化，跟住開龍黑。咦？唔係喎，佢燒到 yes， 開龍黑高分少少。哎呀，得把口，不過瞄到啦，搞掂咗啦，咁好啦，咁我瞓得覺啦，而家各位晚安啦，咁我哋睇埋個成就咁樣，佢就送一隻滿等嘅靈光飛刀手，根本真係孤狗寒，真係你起碼都送足2隻啦，係咪啊？一隻邊度夠㗎？OK。靈光飛刀手滿等一隻，零石通關 ，OK 咁搞掂晒啦。咁今次啲成就算幾容易啊，包埋袋添啊！好啦，咁我哋聽日再見啦，拜拜。